冚開蓋過後，關鍵就係響最尾啦，味酒響邊邊度淋上去啦。Hello， 歡迎翻到我啲頻道啊！今日我要教大家做嘅就係台式三杯雞啦。台式三杯雞一道料理，我係響台灣食過噶啦，響本地馬來西亞我暫時係未試到、未食過啦。咁樣呢一道料理為乜事我識教大家做啦？因為近排我屋企個大嫂生一個 B 啦，咁樣我覺得呢一道菜比較適合在於食噶。咁樣因為佢比較上火啦，呢一道菜佢用到好多薑啊、麻油去爆啦。咁樣三杯雞。顧名思義，三種唔同嘅醬煮埋一齊嘛。佢有邊種三種醬呢？佢有醬油啦、調酒啦，跟住仲有一個麻油啦 ，mix 埋一齊混埋一齊煮嘅，所以變做咗就叫做三杯雞啦。咁樣我哋都唔理多講，先翻到我個工作台 ，Let's go。先介紹下今日有嘅食材先啦。咁樣我今日又用到去骨嘅雞髀肉有4隻噶啦，九重塔辣椒仔2條，蒜尾有4-5粒到啦。薑片我今日係半嚿薑攞嚟切個薑片先啦。然之後就係美酒啦、麻油啦、醬油啦、糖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咁樣我都唔理多講，先翻到我啲工作台 ，Let's go。我哋先嚟處理咗呢個雞髀肉先啦，去骨嘅雞髀肉啦。咁樣我哋將佢開咗先啦。切細嚿多少啦，容易入味啊！1開5咁樣咯，大概搞掂咗。咁樣我哋醃多少鹽落去啦，下多少鹽落去啦，就咁樣啫。然之後呢個配料我正話已經係處理好嘅，切咗薑片去啦，呢個九重塔薄開去啦，蒜尾我到時係成粒落去嘅，辣椒仔搣開個頭去啦，就咁樣。OK，咁樣開始。咁樣正話嗰隻雞已經係醃好咗嘅，咁我哋開咗鑊啦，放嗰隻雞落去煎啦，稍微俾佢煎上色啦，稍微反一反佢啦，俾佢稍微煎上色多少。好，準備一個瓦煲。個煲熱開過後，將先話個麻油倒落去啦。1杯麻油，總共係80ml嘅麻油落去啦。然之後薑、蒜，俾炒香佢啦，慢慢爆香佢啦。咁樣爆嘅過程，佢一味食起泡泡噶啦，可以爆到咩程度啦？咁樣一陣間我哋個孫就會同我哋講，佢開始慢慢上色，開始落肉噶啦。有冇蒜味？佢開始變顏色咗，再多一下，我哋就可以落肉啦。啱嗰隻肉將佢放落去啦。然之後辣椒落去啦，醬油。糖，之後我哋嘅美酒咯，就拍1湯匙啦美酒，我陣間到時去響個湯蓋邊撈落去嘅，咁樣俾佢收汁啦。然之後放九重塔啦，呢個就係佢嘅靈魂啦。台式嘅三杯雞係要放九重塔㗎。稍微撈一撈佢，炒一炒香佢。咁樣我哋開始冚蓋啦。冚開蓋過後，關鍵就係響最尾啦，美酒響佢個邊邊度淋上去啦，俾佢提香啦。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樣我就係生火。